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我係小關，我係少少，我係悠悠。接落咧同呢執視頻咧，同大家介紹啲咩產品咧？我哋華強北刷卡平板要點揀咧？咁從幾百蚊到千幾蚊嗰啲平板，你要點揀？同埋有咩牌子？接落我哋都會同大家介紹清楚。咁依家咧雖然未到夏天，係咪真係好熱啦？我哋差唔多悠悠都着緊短衫啦。咁夏天盛係咩啊？一定係嗰啲製冷小風扇啦。咁大家都可以睇啦，我哋有咩小風扇可以同大家介紹。咁仲有好耐冇拍錶啦，最新款嘅手錶同埋最新款嘅攝錄機都會同大家逐一介紹俾大家。咁大家接落嚟睇下我哋點樣介紹吧。嗱，呢條視頻除咗介紹產品之餘咧，我都要澄清一件事喎。好多太多客過嚟同我哋講話，我生風頭，播上去係唔俾呢兩位妹妹仔講嘢係嘛？俾佢哋自己講。啊，我真係有冇做到呢件事？其實唔係啦，其實係佢哋嘅廣東話唔係幾好，所以有啲怕醜。但係呢集咧，我哋叫佢哋先介紹俾大家好冇？有悠悠同少少嚟介紹產品，我哋睇下佢哋點樣介紹呢啲風扇。介紹呢本超薄嘅風扇，你睇真係好薄嗰個風扇仔。之後咧，佢個特別係咩咧？佢呢個係有呢個掛鈎，佢呢個掛鈎咧，你可以掛嗰啲邊啲嘢？其實咩都得啦，咩都得。係啊，你個背囊啊，有個掛鈎都可以掛住㗎。係，之後同埋佢可以咁樣單一個支可以咁樣夾住，有個支架嘅。有個支架，就係有嗰啲普通嗰啲風扇咧，咁薄嗰個風扇咧，佢係開咗風，你想咁樣擺住，可以咁樣倒落嚟嘛。之後係咪倒落嚟？係啊，跌落嚟。跌落嚟一樣啦。就有你呢個架咧，佢就唔會跌落嚟，佢開到咁大，佢都唔會跌落嚟。就係你食嘢嗰啲時候，你要攞呢啲風扇出咧，咁樣擺住啱啱好啊！佢又好細個，同埋佢個風好細啊！你睇，吹你個，吹你前面，真係好大。佢咁細個嗰個風都好大個㗎。之後同埋佢係2000毫安嗰個電量，你可以用到差唔多5、6個鐘都冇問題㗎。咁細個，咁樣你睇唔會跌落嚟。4個色，4個顏色。咁要邊個色可以自己過嚟揀。呢隻幾錢咧？呢隻係呢個價錢，45蚊。而家仲有呢隻就比較低少少，但係佢都係咁薄身啊！你咁樣揸住都好啱㗎，真係。呢個佢呢個係主要有呢個掣啦，佢呢個就係佢你要推上嚟佢先係開機嘛，你就唔驚你擺嗰啲飛輪嗰邊啊，佢開咗個機啊，後嗰啲係揩到佢熄嗰個電量係咪？係啊，會比較嘥過一啲電量。係，只有呢個係咁樣推上嚟，仲有佢係有製冷啊，佢呢個有凍風啊。之後你推上嚟，咁樣慢慢推，佢可以到199嗰個速度，好勁啊！風力都係好大嘅。係，因為佢呢個係冰嚟㗎，你夏天比較熱啲咧，你咁樣冰一下，真係好舒服㗎，真係 OK 嘅。呢個係有凍嘅，之後同埋咧，佢係可以咁樣，你可以攞條線咧咁樣掛住，之後係對住你自己吹，你唔使揸住都可以，同埋你咁樣擺都可以，你咁樣擺。咁樣在屋企食嘢啊，出面食嘢咁樣做呢度都可以㗎。呢個都係比較輕身啲。呢個時間都係一樣係可以用到5、6個鐘啊。係。都係4個色。都係4個顏色。呢就係呢個價錢。呢個價錢48蚊。大家好，我係少少，我同大家介紹呢款微利嘅風扇仔，呢個超級細一個，你睇。比我個手仲要細啲，係真係超級細。有些女仔咧，嗰個包比較細嗰啲，呢個位你擺到你個背囊裏邊就啱啱好，唔會太大。如果你呢個位咧，你個背囊係長啲，你個背囊放一個手機之後再放呢個可能就擺唔到啦。你擺呢個就啱啱好，所以呢個比較細嗰啲微利啲。但呢個咁細一個咧，它都係嗰個電量都係差唔多佢4、5個鐘㗎啦，仲一樣有製冷。你睇呢個地方佢製冷，你夏天咧出到外邊比較熱啲嘅，
你製冷，你邊部你個臉啊，你個手啊都會比較舒服啲嘛，同嗰個吹出嚟嗰個風都會更舒服啲。一樣可以開到199，嗰個風力都好大，係咪好大？好靚呢個。佢雖然好細一隻，但係真係唔會差過嗰啲大風扇啊，風力都係一樣。係比較細個，仲一樣有4個顏色。到呢個係賣緊48蚊。呢間同大家介紹第二個風扇，呢個風扇咧係可以夾住嘅，佢一樣係可以製冷，一樣可以調到199度，嗰個風速都好大。製冷嘅話都係凍啲，仲呢個最好嘅一點咧係你可以夾你個褲袋上邊，呢樣嘅話你，比如有些男仔咧，他裏邊比較熱啲嘅話，你夾住就可以吹到你個心裏邊，會更加整個身體都可以更加涼啲。係啊，呢個仲呢個最好嘅一點咧，它呢個地方係可以攞出嚟嘅，攞出嚟之後咧，佢用咗呢個支架，呢個支架嘅話唔係一個普通嘅支架，佢係可以你中意調急到佢自己轉嗰個。你依家好似佢一個八爪魚咁。係八爪魚個。係啊，仲你啲樣咧，你就可以掛住你個單車啊，或者係你個 BB 車呢樣嘅話，呢個風扇就可以吹到你個 BB，或者你行單車你自己好熱個情況都可以吹到。仲你有時候怕唔太穩陣嘅話，你可以箍多一個圓整成一個圓圈嚟嘅。一個圓圈嘅話，你掛住就會更穩陣啲，唔怕你行單車嗰時候跌咗啊，嗰啲都唔會嘅，係。仲你唔行車啊，你掛住啊，企住都 OK，企住你可以自己調級嗰個係當高啲，當高啲啊，矮啲啊都可以，你可以調級個高度啊，係呢個嗰個造型都比較得意啲。咁如果夾嘅話，都可以夾到你個，如果你要帶背囊啊，或者係夾到你呢度對住吹都可以嘅。係，或者女仔有時候嗰啲頭髮呢個地方好熱㗎，係啊，你啱啱好吹一下，夾你個背囊嗰啲啊都 OK。同一樣可以製冷，吹出去風都會更涼啲。有5個色，呢5個色都有，係你可以自己揀你中意嗰個顏色。58蚊，5個色，八爪魚。到我出場啦！呢隻搖頭風扇喎，即係搖頭風扇唔係我哋第一次見，但係咁細隻嘅搖頭風扇係咪第一次見？我真係今年啱啱到貨，今晚先到貨，即刻攞到俾大家出嚟拍視頻俾大家介紹。佢真係我第一次見過咁微利嘅搖頭風扇，同埋佢係風力好大，同埋佢搖頭咧唔係話佢係小好細嘅角度去搖嘅，佢係你睇從呢度轉到呢度。你擺喺嗰度咧，如果係有譬如我哋三個人啦，依家你同時都可以吹到，即係第一次見到呢隻搖頭風扇，同埋咧佢呢個風力我已經係開到100啦，佢都企得好穩，因為佢下面咧仲有呢個設計咧，佢係可以唔會跌嘅，好穩陣嘅，所以佢仲可以製冷呢度。依家咧佢開咗製冷之後，佢吹出嚟風咧會更加涼啲，同埋咧。佢呢度個圈都比較大啲，你貼嘅皮膚範圍咧都比較大啲嘅啦。第一次見到呢隻搖頭嘅風扇，咁佢一樣咧都可以開到100檔，100檔都個風力都係好大啊！你睇，超級大風，同埋佢呢隻仲係3000毫安嘅電池嚟嘅，其他都係2000，呢隻係3000毫安嘅，設計都好靚好靚。咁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點咧，佢係咩？有帶。呢度可唔可以睇到帶氛圍燈，或者係露營燈啊？我哋都可以叫露營燈。你去到一個比較暗嘅地方啦，咁開到呢個燈咧係有少少幫助啦。咁佢都有呢個燈都有3個模式，有2隻色。第一隻可以搖頭嘅風扇，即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都可以過嚟睇下。一個係呢個藍色，即係呢個藍色都好靚喎，仲有一個粉紅色，你自己過嚟揀。係漸變色嘅，係漸變嘅。咁呢個價錢咧，俾大家係88蚊。今次咧，同大家介紹第2件產品，呢個係我哋依家最新出嚟嘅聯想插卡平板。之前我哋介紹過所有聯想平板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只有 WiFi 版冇插卡版係嘛？咁依家呢隻咧，佢係11寸新出嚟嘅5G 插卡版。因為我依家未插卡落去，但係呢度依然可以顯示到5G 嘅行動數據嚟嘅。
係呢個係真正可以插到5G㗎。咁如果呢隻比較適合嗰啲屋企，如果係未連 WiFi 啦，因為有啲老人家去連 WiFi 去整一個路由器比較麻煩啲，咁中意用卡嘅，你可以攞呢隻試下。聯想嘛，始終係大牌子。如果你買聯想嘅話，佢可以用好耐好耐。你當一個佢係一個手機啊，或者係備用機可以用都 OK 嘅。咁佢嘅芯片咧一樣都係6300嘅。咁仲有咧，佢係8加 Win 加256G嘅。所以256G咧都係非常之夠用㗎。咁如果你係當佢係一個自用機啦，或者係備用都可以啦。你驚佢個內存唔夠用咧，都一樣可以插到內存卡落去㗎。佢都支持到1TB 嘅卡，最大係支持1TB。咁如果256G 都唔夠你用嘅話，你都自己可以插張SD 卡落去。咁佢咧雖然係插卡版，但係一樣係國際版嚟㗎。嗰啲 Google Play 啦、YouTube 啊呢啲全部都有晒㗎啦。咁你插卡啊嘛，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單獨一個工作機都可以，將嗰啲 WhatsApp 啊、微信啊都可以獨立嘅，都可以用到嘅啦。可以打到電話，插任何卡都可以用嘅，香港卡、大陸卡、國安卡都可以冇問題嘅。我都一樣係4個喇叭。呢度都係4個喇叭，之後都係杜比音效嘅喇叭嚟嘅 ，JBL 嘅喇叭，聲音都係非常之靚㗎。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聯想個畫面係非常之好嘅啦，同埋速度都係好快嘅，唔會卡頓嘅。已經係8G Win 㗎啦，係非常之快㗎啦。所以如果你當佢係一個工作機啊，平時你可以做埋文書啊呢啲都可以，因為佢都係有嗰啲咩電腦模式㗎。咁你插卡落去。譬如出去出差啦、旅行啦、出去玩啦，咁有啲可能要緊急要做嘅工作，你都可以用呢部機去處理一啲工作嘅文書啊，都冇問題㗎啦。咁當然我哋一樣都，雖然佢係插卡版，我哋一樣都會幫大家裝好嗰啲睇戲啦、睇波啊，同埋文書啊呢啲全部都會幫大家裝好㗎啦。所以你相當買翻去咧，都係一部電視機咁樣去睇嘅，冇問題嘅。或者係因為之前好多 WiFi 版咧，好多客咧唔敢買咧，因為佢嘅爸爸媽媽咧佢冇 WiFi 嘅，唔知點樣買俾佢哋，叫我哋入嗰啲插卡版落嚟啦。依家到貨啦，所以如果你屋企爸爸媽媽係屋企冇 WiFi 嘅，你需要插卡版嘅，可以攞過嚟睇下我哋呢啲11寸嘅，都係超薄嘅。咁連上啲5G 嘅插卡版8加256G 嘅11寸嘅價錢係1780。我哋頭先都講咗啦，插卡版唔單止有一隻聯想嘅，都有其他牌子，咁都有呢隻 Kobe Mobile 嘅，都係一個大牌子嚟，都有呢隻華強北僑邦主嘅。咁僑邦主大家都知啦，都唔係話嗰啲冇牌子嘅嘢嚟㗎，但係佢係華強北嘅牌子，僑邦主嘅呢隻會平好多。咁我哋一樣都會介紹俾大家，先從呢隻僑邦主介紹俾大家啦，一樣係國際版嚟嘅。咁依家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個屏幕咧會比聯想會渣少少啦，係冇聯想咁清晰。咁一樣都係有 Google Play 啦、YouTube 啊呢啲全部都有晒㗎啦，都係。但係呢隻係支持4G 卡嘅，唔係支持5G 卡嘅。呢隻個內存咧，佢係4加32G嘅，內存咧比較細啲。咁都一樣可以插到內存卡，所以如果32G唔夠你用嘅話，你都可以自己再插張記憶卡落去。呢個咧個版本咧比較平啲，咁一樣都係有可以睇戲啊嗰啲啦。咁如果你要做埋文書咧，我哋係唔支持嘅，因為佢始終咧個 Win 數啊、G 數啊同埋個運行啊、芯片啊都冇聯想咁好啦。所以你可以當佢係一個俾老人家啦，冇 WiFi 嘅屋企冇 WiFi 嘅老人家睇戲啊，呢啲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做文書咧，我係唔支持嘅。咁呢隻咧個價錢咧平好多，佢係560蚊僑邦主嘅插卡版。呢隻都係4G 卡嚟嘅，都係可以插4G 嘅SIM 卡。但係呢隻咧個速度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佢 Win 數都係8加128G 嘅。Win 數8G咧，你如果要做文書咧、打機咧，一定係冇問題㗎啦。唔單止可以當係一個普通嘅備用機，做文書啦、打機啦，完全冇問題，唔會卡嘅。我哋都買得好多啦，同埋呢隻咧比較微利啲咯，掌上手機，好似掌上機咁樣，你帶出街擺下褲袋啊，或者係背囊咧都唔會浸地方。
所以都係睇你自己需求。呢隻係8+128G嘅。因為我哋咁細嘅一隻掌上機咧，好少有8+128嘅，之前都係4G wing 嘅。咁呢隻8G wing 咧，我哋都一樣都裝到1秒天碼呢個功能嘅，所以都唔擔心佢去打唔到機。呢隻橋板柱咧，我哋係唔建議你去裝遊戲去1秒天碼去玩，因為裝唔到噶嘛。咁呢兩隻咧係完完全全冇問題嘅，咁都係一樣係 SIM 卡版。咁128G如果你都唔夠用，一樣都可以插 SD 卡嘅，因為都係雙卡嘅嘛，都可以插到嘅，都係一樣係國際版嚟嘅，所以都一樣係會幫大家裝好睇戲嗰啲嘅啦。所以大家唔使擔心，就睇大家需要咩 size 啦，或者係需要咩牌子，我哋都有。呢隻咧，我哋係賣緊880蚊。呢隻880蚊咧，佢係8.4寸嘅，比較細啲。呢隻係11寸，呢隻係10寸。咁歡迎大家過嚟了解一下，或者係揀下邊隻啱你先買。介紹完嗰個插卡嘅平板之後，再同大家介紹一隻 WiFi 版嘅，但係都係Lenovo嘅。咁呢隻有咩特別咧？我哋之前都未介紹過嘅，第一次介紹。咁呢隻佢係12.7寸嘅，連上12.7寸，同埋佢係一個套裝嚟嘅，平板加筆嘅套裝。佢得呢隻有送個原裝嘅筆喎，呢隻佢係一套嘅，一 set 出嚟嘅。咁呢隻咧，佢係8+256G嘅，芯片咧係天璣8300嘅，佢係磨砂面嘅。咁之前都有一隻磨砂面，但係佢個係舊版嘅，大家都知嘅。呢隻係新款嘅，新款咧佢係同我哋之前介紹過12.7寸嗰隻高清版嘅，都係一天璣8300嘅。同埋佢個屏幕咧都係2.9K 嘅，佢同埋天璣8300佢支持到咩咧？可以 HDMI 轉出嘅，所以你如果係中意投屏啦，投落電視機上去，但係唔中意用嗰個無線投屏呢個功能嘅，中意直接用嗰個 HDMI 轉出，因為有啲電視機咧，如果舊嘅話，佢係支持唔到無線投屏啊。咁呢隻你可以直情咁樣插個 HDMI 落去，可以投到電視機上去。先8300先有呢個功能嘅，其他先冇呢個功能嘅。咁佢磨砂版咧，同我哋高清版有咩特別咧？你睇，依家兩個屏幕咧，呢個係唔係冇咁反光咧？譬如你俾個亮嘅地方咧，佢係唔會反光嘅，係護眼模式嚟嘅。咁支持到連上嘅原裝筆，你睇，大家去睇下，佢送嘅呢隻筆咧，睇唔睇到？呢度咧，佢有個顯示係可以。有一隻筆嘅顯示嘅，可以咁樣磁吸住嘅，嗱，係咪吸住？好似同蘋果嗰啲 iPad 啊嗰啲筆一樣嘅，係可以磁吸嘅。對，佢呢隻筆咧係原裝筆，非常之好用啊！你買翻去咧，俾小朋友學習啊、學畫畫啊都冇問題嘅啦。我依家叫少佢話，佢好想畫一幅畫俾大家，叫佢你過嚟試下。佢呢隻筆真好好用喎，超滑。哇！一隻貓貓，同嗰啲普通嗰啲筆係完全唔同啊，非常之滑嘅。你原來你個畫工咁好嘅咩？係一隻貓仔，非常可愛嘅貓仔。即係呢個係少畫嘅，我唔使理佢啦。佢話好想畫俾大家睇。你如果係中意買翻去俾嗰啲小朋友學畫畫，或者係你自己都畫緊嘅，你中意畫畫嘅，呢隻筆真係好好用，真係超順超好，手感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佢都係一樣有 Google Play 啦、YouTube 啦呢啲國際版嚟嘅，我哋都一樣去 download 好嗰啲戲啊咩全部都有晒啦，文件啊、文書啊呢啲全部都有㗎啦。咁如果中意磨砂面嘅，你可以過嚟睇下呢隻最高配嘅一隻磨砂面嘅12.7寸。咁呢隻帶埋個支筆，咁仲有一個平板，我哋一樣都係有送埋嗰啲 keyboard 啊、套啊、滑鼠啊一 set 俾大家嘅。咁嗰個價錢係幾多咧？1888。如果唔需要平時都係普通睇戲啦，我哋都一樣係有嗰啲11寸啦、12.1寸都有㗎啦。之前介紹過好多啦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呢兩隻嘅功能啦、芯片啊，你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啲視頻。依家同大家講下價錢。11寸咧，佢係價錢最大嘅版嘅，880蚊。
咁12.1寸咧係1280，都係無論你同我哋買咩平板啦，Lenovo好啦，其他平板都好啦，全部都係幫大家裝好睇戲嘅。你哋攞翻去咧係可以當一個電視機去用嘅啦。所以有需要嘅話，可以即刻過嚟揾我哋。而家今日係介紹新款手錶，全部都係新款嘅喎。新款嘅喎，呢只係咩？呢個係最新款嗰隻 GT6，係 GT6啊，唔係 GT5喎，而家係 GT6嚟嘅，好靚仔啊！呢個手錶真係，同埋你睇呢條錶帶我都好中意，我自己好中意呢條錶帶嘅，最新款嘅。呢度咧佢個功能咧都係一樣，有嗰啲測心跳啊、血啊、運動啊、接打電話嗰啲全部都有嘅。之後同埋佢呢只係有繁體字嘅。就係你掃到嗰啲信息都係繁體嘅啦，睇到嗰啲信息都係繁體嘅。仲有咧，佢個速度好快好快，屏幕好好喎。係啊，呢個屏幕好好順暢。係啊。之後佢有兩個顏色嘅，一個黑色，一個銀色。我覺得呢個銀色好睇啲喎。係啦，呢個顏色好睇，你戴一個戴銀色。我戴黑色。仲有送錶帶。係。好似我始終覺得顏色好睇。顏色好靚啊！你女仔啊、男仔都好中意呢個。係。呢個係有送埋兩條錶帶，一條公帶，一條呢個錶帶嘅，同埋佢係防水嘅。係。之後咧，仲有呢只係嗰隻飛帆大師。飛帆大師嗰隻唔識嚟計啦，相信大家都認識呢個名啦。佢個嗰啲功能咧，同呢只係一樣嘅，都係可以測心跳嗰啲全部都有㗎啦，普通基本嗰啲功能都係有嘅。係，之後咧，佢而家係新出咗一個顏色，係呢個顏色，藍色。呢啲好似係飛帆大師嘅新出嚟嘅款喎。係啊，同之前都有少少唔同，更加靚啲。係，呢隻靚好多，同埋你睇呢條錶帶，藍色加白色。係，呢個藍色好煞。係啦，一樣嗰啲功能全部都有嘅，接打電話嗰啲全部冇問題，一樣佢係防水啊。之後佢呢隻係有送埋3條錶帶，一條皮帶、一條膠帶同埋鋼帶啦。兩隻都係防水嘅啦，之後呢兩隻幾錢？呢兩隻嗰個價錢咧220蚊。呢兩隻個續航時間咧，佢差唔多係2日到3日要充一次電嘅，2到3日。之後你連手機咩手機都可以連埋，你蘋果機啊、安卓機都可以埋。仲有呢隻咧，佢一樣防水啊，但係呢隻佢個特別咧係咩？超長續航，可以到15日。15日唔使充電喎，一隻手錶15日唔使充電，好少㗎，真係好多人揾呢啲唔要一日一充嗰啲手錶啦。佢呢隻15日你唔使去充電，你去旅行你都唔使帶個充電器啦，都 OK 嘅。嗰啲功能都係一樣，心跳血壓都有，全部都有。呢啲運動嗰啲都有㗎，有冇睇到？同埋佢個屏幕都係好靚啊，信號度都係好清晰。呢隻都係一樣係有繁體字嘅，就係你掃到算咧都係繁體嘅啦，係咪？呢隻一樣係防水手錶嚟㗎，呢3隻都係防水。呢隻送嘅係2條錶帶，一個黑色加一個顏色，一個黑色一個橙色嘅錶帶。呢隻調低少少，呢隻係呢個價錢260蚊。然後佢呢隻對機個時間係耐啲，係15日，呢兩隻係2日到3日，係啦。中意時間耐啲啊，你就去揀呢隻。呢個又係15日喎。4件產品咧，同大家介紹呢隻，有冇覺得好熟悉咧？係咪有好似某個牌子嘅嗰隻咩普姐新嘅最新款嘅型號咧？我哋華強北都出咗啦，係同款嚟嘅。咁呢隻佢好特別喎，佢呢個人臉跟蹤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快啊！我哋因為之前都有呢啲5K 嘅相機啦，大家都試過啦。佢都有人臉跟蹤，但係未試過有隻同呢隻咁快啊！可以少少悠悠揸住你睇，佢你個相機咧，佢無論影到佢識別到佢哋。嗱，我依家咁樣攞過嚟，攞過去，嗱轉過去，佢鏡頭咧始終係跟緊悠悠嘅，唔會變嘅。嗱，我依家係360度去轉佢，都係跟緊悠悠，好快嘅。佢呢個人面跟蹤咧真係超好。同埋咧，佢呢個多咗咩功能？有濾鏡，我哋嗱呢度有好多濾鏡嘅，好多可以選擇。如果有啲女仔啊係中意濾鏡嘅，你都可以嘗試一下。呢個係最普通嘅，
但係呢個咧，嗰個 Touchmon 咧係非常之順滑嘅，好好嘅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鏡頭裏面悠悠個樣，好好睇，演出嚟真係好。我覺得呢個相機咧好適合女仔喎，佢演出呢個效果係好靚嘅，好似有少少美顏，但係都係好自然，非常之自然嘅。你睇，好靚喎。咁呢度都佢可以咁樣調上下啦，360度咁樣轉嘅。而家調到嗰邊過去，嗱，都係好清晰，真係演人真係非常之 OK 喎。咁演嗰啲字，你睇都係好清晰噶。呢個像素係冇得講噶。咁仲有佢有個咩特別咧？佢呢個鏡頭你仲可以手動擰高啲、擰矮啲、調高調低都可以，都冇問題嘅，都同嗰個係功能差唔多嘅。咁呢只係我哋依家最新款嘅一個攝錄機。佢仲有一個，譬如你依家個鏡頭係後面嘅，你一撳呢個掣，就即刻可以跳到前面過嚟。我哋依家係咁樣，一撳呢個掣，即刻跳到前面過嚟㗎，都係好功能啊，同埋佢嗰啲設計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嘅，都係非常之順手嘅。咁佢咧都係一樣可以我哋將 A.P.P 連接手機，之後演完之後你可以儲存到手機落去，同埋咧佢係有送呢個支架嘅。我哋平時係你如果唔需要到支架，你可以咁樣，咁佢都有送個支架，你可以同朋友出去旅行啊，遠啲嗱，我哋三個人一齊錄都冇問題嘅，或者係影相啊都可以嘅，都冇問題。最新款佢有3個顏色，之前都買斷晒貨㗎。我哋用品咧依家係得一個白色，但係今晚會到貨，有個粉紅色、黑色同埋白色3個顏色，我哋依家都有貨㗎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都可以過嚟睇下，賣499。咁即係介紹第二隻，都係新款嚟㗎。睇到呢個屏幕未？佢係橫屏嚟㗎喎。我哋平時咧錄影咧，全部都係正方形嘅，因為好似我哋 YouTube 啦嗰啲長視頻咧，佢一定係橫屏嘅。如果你需要到橫屏嘅話，都可以攞呢隻去橫屏嘅。咁功能都一樣，人臉跟蹤啦。嗰啲咩連手機啊都冇問題嘅，係呢個係多咗一個特別嘅功能，係可以咁樣屏幕橫住，咁都係可以調校所有啊，呢啲都冇問題嘅。呢隻係最新款嘅一隻。咁呢兩隻係價錢幾多咧？係380蚊。視頻到呢度都要結束啦，都同大家介紹過好多產品啦。到最尾啦，大家都熟悉嘅一個就係買嘢一定有嘢送㗎啦。就係小關店鋪呢度咧，如果你同我買無論咩產品咧，我哋都係有送一條充電線。買任何一件產品係冇限制喎，唔需要話你買幾錢啊，或者係買滿幾多先有送。呢個係買到一件產品即刻有送。譬如你同我買一條充電線，我都會送多一條充電線俾你，買一送一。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嘅，或者係睇到有咩啱嘅、中意嘅，都可以直接過嚟華強北，或者係加我哋下面嗰個微信過嚟揾我哋啦。視頻到呢度啦，同大家講一聲拜拜。拜拜。同埋唔要行錯，一定要沿住我哋3個人先可以先係我哋鋪頭哦，其他唔係我哋鋪頭哦，一定要沿住經濟大廈 D01鋪頭。從呢度華強北地鐵站 E 出口行過嚟。之後要驗翻係 E2出口哦，唔可以行到 E1去哦。即係呢度係有個 E1嚟嘅，你睇。即係呢度有個 E1嚟嘅，但係 E1咧佢比較近啲，但係咧佢全部係樓梯嚟嘅，有行3層樓咁高嘅樓梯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行翻嗰個驗翻嗰個 E2 之後從呢度開始。之後都要直行，一路咁樣行過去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一個自動電梯，都要係一路上去。咁到呢度可以睇到 E2出口呢個標識。出嚟之後睇到中國移動呢個店鋪，之後一路咁樣向前行，
咁在呢度呢，我哋可以睇到翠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。之後從左手邊入去，一直行來第4間鋪，記得係 D01鋪喎。咁都可以認到小光同悠悠呢個牌，